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專程帶大家嚟呢度。深圳一過關之後就係羅湖商城，呢個大家都熟悉㗎。係一轉過嚟呢度，就係前面個商場入口。大家試下呢個牛雜麵，因為我食過一兩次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嗱，呢個商場入口係啦，呢個直入好近嘅。如果大家即係過關未食嘢啊，或者乜嘢咧，不妨嚟試下。價錢方面就都係差唔多啦。好，呢度轉過去。右手邊係前面就係啦，一下唔記得咗佢咩鋪頭名添，好似係就係呢間啦，呢間稍為大間嘅，而且人又多嘅，同埋佢哋嗰啲師傅咧都喺你面前整牛雜啊、整麵啊，咁我覺得係幾乾淨嘅。隔離左右咧冇佢咁好生意，入到嚟我就坐低呢度。上次我就坐對面嗰個位嘅。好，今次我又叫返個牛雜麵同埋一個加多寶。係啦，因為我未食早餐，價錢就35蚊，找返15蚊，就係咁啦。周圍嘅環境就算唔錯啦，好快就嚟咗啦。牛雜麵，大約個樣就係咁啦，加多寶。有辣椒油，我食過2次，可以接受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點？周圍都算係多人幫襯。嗱，呢個係我之前拍嘅，我坐喺對面個位，都好多人嚟食㗎。好，講下呢碗嘢，我嗰啲牛雜唔韌咯，啲麵都算係 OK 嘅，即係同埋唔會話有啲即係腥味啊咁咯，成條麵值得一試啊！我都好快食晒啊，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平時就唔係食咁多嘢嘅，嗰啲牛雜麵我又覺得唔錯，同埋嗰啲服務水準一流。咁我食完啦，我就行出嚟影俾大家睇下，即係佢啲嘢都覺得係幾新鮮嘅，係啦，現切鮮牛肉。同埋個師傅咧，即係喺你面前整牛雜，呢個心理上係覺得乾淨啲咯。唔知大家覺得點？行過去呢邊睇住師傅賣緊牛雜俾阿姨，係啊，見佢有晒戴晒口罩啊，咁啊戴晒手套，覺得乾淨啲咯。我見隔離嗰啲鋪頭咧就冇佢咁好生意，第一次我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啊幫襯佢，係，而且招呼唔錯。嗰阿姐咧為咗公平起見，我第2日就即刻去天后一間叫德昌茶餐廳嘅試下類似嘅牛雜麵，我而家叫咗牛腩雲吞麵。加杯凍檸茶63蚊，大陸嗰度就35蚊，價錢唔好講先。我試下呢度
佢啲嘢點樣環境。第一次嚟幫襯，牛腩就有啲韌，啲麵就我覺得麻麻地，雲吞啊算係唔錯嘅，係啦。就其他就杯凍檸茶正常啦。63蚊喺香港都算係可以接受啦。呢間就好舊式㗎啦，德昌啲服務員嘅水準啊算係可以啦，但係老闆娘就咩只收現金，嗰個語氣就真係不敢恭維。